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咁我都好耐冇同大家分享過一啲新嘅 video 啦。咁我就趁今日咧，想同大家第一個嘅書單總結。咁咧，我喺我今年睇過嘅咁多書裏邊咧，就抽咗12本我覺得幾值得推薦嘅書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我哋嘅書單總結啦。咁第一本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秘密》呢一本書咧，其實就係吸引力法則嘅始祖嚟嘅。吸引力法則咧講緊咧，我哋其實好多時候生活中遇到嘅事情咧，都係我哋一啲諗法咧去吸引埋嚟嘅。我哋嘅思想咧係有一定嘅頻率同埋能量嘅。當我哋有一個諗法嘅時候咧，我哋就將我哋嘅能量咧發放去宇宙裏邊。咁宇宙咧就通過佢哋嘅吸引力法則咧，將佢一啲同你同頻共振嘅一啲相同嘅思想啊，或者相同諗法嘅人咧，就將佢吸引埋你嘅身邊。於是乎咧，你生活就因為咁樣而一波又一波咁樣有啲唔同嘅變化啦。咁所以話咧，如果你想改變你嘅生活咧，最好嘅方法咧就先改變你嘅思想嘅。呢個就係吸引力法則嘅原則。咁第二本要同大家分享嘅書咧就叫 Happy。Happy 咧係 Darren Brown 寫嘅。Darren Brown 咧係英國一個好出名嘅魔術師，咁主要咧係做啲 mind control 嗰啲咁樣嘅魔術嘅。咁佢同時都係一個斯多葛學派嘅一個實踐嘅一個人。佢喺呢本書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攞咗剛才同大家分享嗰本 Secret 呢一本秘密呢一本書咧，作為一個批判嘅對象咁樣嘅。佢咧就覺得好似吸引力法則呢一類型嘅思考方式咧，其實就將我哋嘅專注力咧擺喺一啲我哋唔可以控制嘅事情嘅結果上面喎。咁可能嗰啲結果未必真係往往咁如你所願嘅，所以咁樣咧，你未必得到更多嘅幸福，反而得到更加多嘅焦慮嘅。所以咧，佢提出一啲更加有挑戰性嘅一啲問題，叫我哋重新去思考，我哋係點樣選擇我哋嘅生活嘅。佢有好多唔同嘅 chapter 啦，每一個章節去慢慢去解釋我哋一啲思考嘅方式。喺追尋幸福嘅呢個過程裏邊咧，佢認為最重要咧就係其實你係點樣去演繹你自己同自己講嘅嗰個故仔，你係控制同自己講嘅嗰個版本嘅時候咧，嗰個好可能係你通往幸福嗰條路嘅主要鎖匙嚟嘅喎。第三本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本書咧，就係 Ego is the Enemy， 就係 Ryan Holiday 所寫嘅，就係自我就係你最大嘅敵人啦。Ryan Holiday 咧自己本身都係一個關於斯多葛學派方面嘅作家嚟嘅，咁佢寫咗好多唔同嘅書關於呢一方面嘅諗法啦。咁同時喺佢成為作家之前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出色嘅一個營銷總監喺 American Apparel 嗰度做嘅。咁佢認為咧喺呢本書裏邊咧，去講述我哋最大嘅敵人咧並唔係其他人，而係自己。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嘅自我咧成為我哋嘅最大嘅障礙㗎喎。如果你可以清晰咁認清你嘅自我咧，就可以將嗰個阻礙咧轉化成優勢，咁令到你咧無論喺順境同逆境咧都可以保持一致嘅心態嘅。咁作者嘅總結話咧，其實人生裏邊咧好多時候有3個唔同嘅階段啦，包括我哋有抱負啦，我哋有成功同埋有失敗嘅。當我哋成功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呢個會容易令到我哋嘅自我咧會膨脹嘅。一個人咧，如果佢係認為嗰樣嘢佢識咗嘅時候咧，佢係唔可能再重新學習嘅。所以一個人咧係唔可能去學習一啲佢認為自己已經識嘅嘢嘅。如果係咁樣嘅情形底下咧，你嘅成功咧可能成為你嘅絆腳石啦。佢令到你停止咗學習，甚至忘記咗自己嘅初衷嘅。而當你遇到失敗嘅時候咧，自我咧亦都好容易咧會將你嘅失敗咧放大咗，將你遇到嗰啲困難咧變得更加極端，於是乎咧你就好容易陷入一個一蹶不振咁樣嘅境地嘅。所以當你好清晰咁認清你嘅自我嘅時候咧，你就更加容易去了解自己嘅情況啦，分清自信同自負之間嘅分別咧，你就可以做出更好嘅決定，令到你嘅潛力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嘅。第4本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咧就係 12 Rules for Life。生存嘅12條法則，呢個咧係 Jordan Peterson 所寫嘅。Jordan Peterson 佢係多倫多大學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心理學博士。咁佢喺 YouTube 裏邊咧，佢亦都有好多唔同佢嘅一啲關於心理學或者係生存方面嘅一啲嚴肅嘅話題。但係佢咧可以有一個能力咧，可以將啲咁嚴肅嘅話題咧，用一個比較簡明清晰嘅道理咧，去表達翻嚟出嚟嘅。所以佢嘅語言能力係非常之強而且精準嘅。佢喺呢一本書裏邊咧，佢就講咗12條法則啦。呢12條法則咧，你睇落去嘅時候咧，都係好容易去吸收嘅。咁佢認為人類咧，其實需要啲原則去街住喺呢一個社會裏邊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俾混沌咧所吞噬嘅啦。
其中有2條咧原則咧係咁樣樣嘅喎，聽落好簡單嘅，但係其實都幾有深度嘅。第一咧，選擇同希望你成功嘅人做朋友。每個人都需要有朋友嘅，但係你值得更加好。嗰啲希望你失敗或者唔想見到你成功嗰啲人咧，咁你可以選擇迴避一下。第2個法則咧就係，如果你真係要比較嘅話咧，就同昨天嘅自己比較，就唔好同其他人比較。咁呢個道理我相信好多人都明白㗎啦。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咧，Jordan Peterson 咧建議你可以問自己3個問題嘅。咁第1個問題咧就係有啲乜嘢係真正困擾住你嘅？第2個問題咧就係你可唔可以解決呢一個困擾嘅咧？第3個問題就係你係咪真係願意付出行動去解決佢嘅咧？當你分清咧邊一啲問題咧係你可以控制嘅，邊一啲唔可以，然之後你選擇一啲行動係你控制之內嘅，先去做咗嗰啲先啦。第5本同大家分享嘅書咧就係 Never Split the Difference FBI 嘅談判協商術。呢一本書咧係 Chris Voss 所寫嘅。Chris Voss 咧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一個有多年經驗嘅 FBI 人質談判專家嚟嘅。咁佢亦都係周旋咗好多唔同嘅啲大型嘅案子裏邊啦。佢退役之後咧，亦都去多唔同嘅商科課程咧，將佢學到嘅呢一套談判技巧咧，幫人哋融入喺生活裏邊。即係話咧，你可以學習呢一啲嘅談判技巧咧，更加有效咁得到你想要到嘅嘢。譬如話，經過談判之後，你可以得到你更好嘅加人工啦，得到更加好嘅一個買樓嘅價錢啦，一個買車嘅折扣啦，好多生活中嘅每一次嘅同人哋交流咧，其實都可能係一個談判嘅過程。作者認為咧，談判咧並唔係一個戰爭嚟嘅，談判咧係一個探索嘅過程。我哋會喺一個過程裏邊咧，盡量得到更加多嘅資訊。即係話咧，一個好嘅聆聽者咧，先至係呢一場談判裏邊嘅控制大局嘅嗰個人嘅。要控制大局咧，其實你最重要咧，亦都有一個同理心嘅。你係需要真係去理解同埋認識到對方嘅嗰個感受同埋佢嘅重點係咩，佢需要啲乜嘢。你要知道呢一樣嘢之後咧，你先至有一個更加好嘅談判結果嘅。咁當然喺成個書裏邊咧，佢有好多好好嘅一啲好務實嘅技巧咧，去教我哋同我哋分享啦，希望可以你學咗嗰啲技巧之後，即係幫你有幫助嘅。咁包含咗話有個叫 mirroring 嘅方法啦，即係鏡子嘅理論啦，點樣可以幾時講 yes 幾時講 no 嘅一個技巧啦。特別係講 no 嘅時候，你令到人哋講 no 咧，呢個可能係你攞到談判籌碼最好嘅方法喎。另外一個非常之有用嘅談判方法咧，就係你要喺嗰個談判過程裏面咧，盡量攞到更加多嘅資訊，去發現一啲黑天鵝。咩黑天鵝咧？就係話嗰啲未知嘅未知，其實雙方都唔知道，原來有呢一個點咧，係大家都忽略咗嘅。嗰個可能先至係你談判成功嘅一個重要嘅因素。第6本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咧，就叫 Storytelling， 係由 Matthew Dicks 所寫嘅。咁 storytelling 呢樣嘢咧，講故仔咧，我相信大家一啲都唔陌生啦。因為喺日常生活裏邊咧，我哋無論同任何人交流咧，我哋都有需要講故事嘅呢個能力嘅。同屋企人傾偈啦，同朋友啦，同同事啊，同客戶啦，同任何人傾偈咧，你都可能係會有一啲故事，有啲分享。呢個講故事嘅能力咧，係絕對幫到你喺生活裏邊各個唔同嘅層面㗎喎。而 Matthew 認為咧，每個人都有一啲可以值得講嘅故仔嘅，係睇下你點樣表達、點樣演繹嘅啫。而嗰啲故仔咧，並唔需要係你人生裏邊最重要嘅時刻嘅喎，反而係你要知道嗰個故仔有啲咩 message， 有啲咩信息你係想表達出嚟嘅。你圍繞嗰個信息去演繹一個故仔咧，你講出嚟嘅故仔係會更加動人嘅。所以你未必需要一個驚天地泣鬼神嘅故仔去令到你嘅故事吸引人嘅。咁佢又有一啲講故事嘅一啲技巧咧，就同呢本書同大家分享嘅。其中有一個練習咧，佢認為咧好值得去做，而我睇完之後都覺得我都應該要嘗試下嘅。咁呢個練習咧，佢稱之為終身嘅家庭作業，一個 lifelong 咁樣嘅 exercise 嚟嘅。咁係點樣嘅咧？就係每一日咧，你就要問自己，今日裏邊我有啲乜嘢事係有啲咩瞬間，有啲咩 moment 我係值得記低落嚟嘅咧？於是乎你就真係要記落嚟嘅。咁唔需要整得好長，因為太複雜咧，可能令到你冇心機去寫低佢。咁寫好簡單就得㗎啦，記低落嚟。呢個練習咧主要有2個好處嘅。我哋每一日咧，因為發生咗好多事，但係你有冇發現啲時間過得好快？你有時諗翻起今日咧，都唔知自己做咗啲乜嘢嘅。咁你做呢個練習咧，你就幫咗你咧，能夠去 refresh 你嘅 memory，加深你嘅記憶，加深你對嗰一日嘅印象嘅。第2個
好處咧就係強迫你咧用一個更加有趣嘅視覺，一個更加有趣嘅角度咧去重新睇你嗰個唔係咁有趣嘅生活喎。每一日你習慣咗用一個咁樣嘅視覺去睇你嘅生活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原來生活有好多嘅閃光點咧，你平時係忽略咗嘅。由於呢條影片咧已經變得好長啦，咁我會將另外嗰6本嘅書單總結嘅部分咧放喺 Part 2同大家分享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收睇埋 Part 2嘅部分嘅。咁今日嘅片就差唔多啦，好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走之前請你分享、訂閱同埋讚好，多謝大家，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